動，仲要係人才濟濟咁樣樣。今日除咗台上有個 show 之外咧，仲有一班好叻嘅小朋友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咧俾啲掌聲，台上面呢一班咁叻嘅小朋友將會為大家嚟表演舞獅㗎。係啊，一班咧有專業水準，但係其實佢哋係學生嚟嘅，係平石天主教小學嘅一班同學。咁咧喺我哋咧。當然今日呢個咁特別嘅盛會呢，亦都係一個完全屬於小朋友嘅一個盛會嚟嘅。咁呢，我哋呢首先請我哋嘅一班嘅一啲嘅點睛嘉賓呢上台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有請嘅就係助理廣播處長陳敏娟女士，有請敏娟。跟住仲有就係遠道而嚟嘅何國榮，我哋俾啲掌聲。你好，遠道而嚟，因為佢今日要介紹你係扮演由唔係澳門嚟，係由澳洲嚟嘅，今日係啦。仲有咧就係 E-Kids 啊，佢哋三位係咪好忙啊？而家上嚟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我哋俾掌聲 E-Kids，yes。啊，呢段時間冇見你哋啦。跟住咧仲有就係梁宇欣，好犀利啊！呢位我叫做小妹妹啦 ，amazing， 係啦，唱歌又咁好聽，今日咧為大家咧會表演。飛鏢喎，簡直係，而且仲係攞到呢個國際獎項嘅一班朋友嚟嘅。好啦，你哋三位呢一邊啦 ，E-Kids 喺嗰邊。咁咧而家我哋做一個少少嘅點睛嘅儀式先啊，喺呢一度。係啦，教練就會話俾大家聽㗎啦。係啦，做一個點睛嘅儀式先，為我哋咧呢兩隻醒獅咧，亦都係為香港所有嘅小朋友帶嚟最精彩嘅一啲嘅電視節目。我哋咧就係、港台31、港台電視31嘅兒童節目啦。好啦，影個靚相先，影個點睛相先，嚟望住鏡頭。啊，唔可以冇咗 Harry 哥哥嘅呢個時候。嚟，唔使 OK 嘅啦。OK， 非常之緊張啊！我嗰班小朋友啊，好啦，可以啦，我哋可以點睛啦。好啦，好多謝台上面咁多位嘉賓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先。嚟，好，嚟，前啲，一齊影。係啦，我哋摸住個獅頭，將呢一個嘅幸福咧帶到嚟呢一個地方。希望咧鯉魚門呢一度咁多位朋友，大細嘅鄰居咧，健健康康，萬事勝意，好唔好？好。E-Kids 咧聽講話你哋今日咧唔係淨係嚟點睛咁簡單嘅，一陣間仲會玩魔術添嘅，係咪？落去傾下先。好，我哋俾掌聲呢一班小朋友好唔好啊？
好啊！係俾掌聲佢哋，精彩兒童節目盡在港台電視31，佢哋係平石天主教小學嘅醒獅隊。俾司儀出嚟都幾威水喎，真係！再一次俾啲掌聲佢哋啊！尤其是呢一班應該係家長嚟㗎，係咪啊？因為我見到你哋好驕傲啊，見到佢哋咁精彩嘅表演，係咪啊？同埋校長都喺度，係嘛？好多謝晒你哋咁多位，多謝晒！啊，做乜嘢啊？呢 Hello Kitty 係 OK， 我仲有少少嘢，好，仲有一句説話嚟講埋佢。好，1、2、3。係啦，呢一隊醒獅隊好犀利啊！佢哋文又得，武又得㗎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希望咧為呢一度所有嘅大鄰居、小鄰居咧嚟一個祝福嘅。好，嚟啦！係加油！好，真係〜咁好嘅你哋，咁好意頭，一陣間先俾利是你哋啊，乖啊，係 OK。